好，今日都要記錄一下，係一個唔好嘅日子。咁就我覺得就麻麻地啦，因為咧冇瞓到覺。咁你見到我黑眼圈呢度腫晒出嚟啊！我希望今日瞓到覺。連續一個禮拜嘅 primary support 係啦，就唔係淨係呢個禮拜，仲要再下個禮拜都仲要再 support。而家淨係第一日已經收咗10幾個 call，係啦。咁情緒固然唔好啦，第二樣嘢就覺得自己除咗做呢樣嘢之外咧，我第二個位今日學到嘅嘢就係可以睇啱咗個 job 先至問人啦嚇，係啦。咁第三個就係對唔住個老細，因為嘈醒咗佢。咁跟住，但係咧老細都叫我話儘管叫醒佢，佢寧願咧俾人叫醒都唔想個 job 咧係有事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咩咧？就係今日早啲瞓，因為陣間都仲有一個 call 要收啊，有機會啊。咁 anyway，我已經覺得自己有一個嚴重嘅焦慮症嚇。咁唔係淨係返呢個 course，係仲要我平時日常生活影響咗嘅。我希望聽日嗰個治療可以對我有用。咁今日希望瞓到覺好嘅，咁陣間就打咗，就準備瞓覺啦。而家係晚上時間11:17。咁我希望係11:30可以入睡，咁就可以瞓到幾粒鐘，跟住4點幾起身，咁就去又聽 call 又成咁樣啦，係。